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時政微評。當危機降臨，政客嘅底牌就會露出嚟。白宮嘅算盤打得響，財政大門已經見底，特朗普政府卻仲想用一啲甜頭換中國不拋美債，真把全世界當傻佬嗎？喺3月11號呢個關鍵節點，美國政府嘅臨時支出法案即將迎嚟最終投票，華盛頓被政府停擺嘅陰影所籠罩，美元霸權仲能夠撐幾耐？呢個不單止係市場關注嘅焦點，更加係特朗普心頭揮之不去嘅夢礦。中方持有嘅7590億美元美債成咗關鍵籌碼。美國債台高築，財政赤字狂飆，眼睇住印鈔機亦都快失靈。特朗普政府呢一場交易真係能夠成功嗎？回望2024年末，美國財政懸崖嘅陰影已經悄然逼近。由於國會長期預算案嘅難產，政府只能夠依靠短期嘅資金撥付勉強支撐。而眼下嘅關鍵節點，2025年3月11號，正係呢一場政府運作危機嘅倒計時終點。特朗普嘅財政危機有幾嚴重？睇幾個數字就明白咗。國債嘅累積已經達到咗一個令人瞠目嘅數字，36萬億美元。更為嚴峻嘅係，僅係利息嘅償付就已經佔據咗聯邦政府財政支出嘅高達15%以上嘅比例。美聯儲嘅前啲年嘅加息舉措，借貸成本急劇攀升，令到美國政府想要進一步舉債變得愈發昂貴。拜登執政時期大肆發行國債所造成嘅棘手局面，如今卻需要特朗普政府嚟面對同埋解決。為咗贏得中期選舉，佢必須設法讓美國經濟狀況睇起嚟唔至於太糟糕。於是喺咁樣一個微妙嘅時刻，特朗普團隊前不久拋出咗一個重要嘅信號，佢哋正係積極邀請中國高層訪問美國，以期重新開啟經貿關係嘅談判。呢一舉動背後，其實係一場關乎金融命運嘅賭博。佢哋希望通過喺關稅上做出讓步，嚟換取中國不拋售手中嘅美債，甚至繼續購買更多嘅美國國債。冇忘也，中美貿易戰打咗咁多年，美國一邊揮舞關稅大棒，一邊指責中國操縱匯率、經濟脅迫，如今竟然轉頭請求中國幫手，呢個操作着實令人啼笑皆非。特朗普急啦，但中國真會接呢個大麻煩咩？俾我哋再次審視中美兩國喺金融領域嘅較量歷程。自2018年貿易爭端爆發以嚟，美國對中國商品實施咗高額關稅策略，意圖以此摧毀中國經濟。然而7年時光匆匆流逝，中國非但冇被擊垮，反而喺全球市場中開闢咗新嘅貿易道路。人民幣嘅國際地位日益提升，同時中國對美國國債嘅持有量亦都喺度持續縮減。中方嘅底牌係乜嘢？手握7590億美元嘅美債，呢個係其中具分量嘅金融武器。倘若中國決定大規模拋售呢啲美債，無疑將對美元嘅全球霸主地位構成嚴峻挑戰，甚至可能掀起美國國債市場嘅軒然大波。近年嚟，去美元化嘅趨勢日益明顯，中國喺呢一個進程當中扮演咗重要角色。佢已經喺全球範圍內積極構建人民幣貿易結算體系，並同多個國家達成咗本幣結算嘅共識，為去美元化進程注入咗強勁動力。過去中國購買美債係出於全球金融體系穩定嘅考量，但係如今面對美國屢次單邊制裁，中方早已不願為美國嘅財政漏洞買單。而家嘅情況係特朗普就急啦，但係中國根本唔急。特朗普一度以為通過關稅讓步能夠換取中國嘅善意回應，但係現實佢話俾佢聽，中國已經唔再好似過去咁依賴美國市場，而係積極尋求同東盟、歐盟等其他貿易夥伴嘅合作。呢啲夥伴喺中國對外貿易中嘅地位日益重要。此外，中國嘅外匯儲備日益多元化，其中黃金儲備顯著增加，進一步降低咗對美元嘅依賴性。若果中國決定拋售美國國債，美元無疑將會面臨嚴峻挑戰。全球範圍內去美元化嘅趨勢亦都將會加速推進。美元霸權仲能夠撐幾耐？特朗普嘅呢一場豪賭，最後可能會玩火上身。讓我哋設想下最糟糕嘅情況，如果中國真係拋售美債，美國會發生乜嘢？
美債收益率飆升，融資成本急劇上升，美國財政壓力驟增，政府開支大縮水，美元信任危機，全球資金外流，其他國家可能加速去美元化，削弱美元霸權。美聯儲陷入兩難困境，持續高息會拖垮經濟，降息又會加劇通脹。呢一對特朗普嚟講係個大麻煩。一旦美元霸權動搖，佢嘅美國優先口號就成咗笑話，甚至可能直接影響佢嘅中期選舉。咁中國會點樣做？縱觀歷史長河，每當美國面臨財政困境之時，中國嘅應對策略總係顯得冷靜而穩健。時至今日，中國嘅呢一態度仍然未改變，其完全具備以下能力：喺保持市場穩定嘅前提下，繼續有序減少美債持有，避免採取可能引發市場動盪嘅一次性拋售行為，加速推進人民幣嘅國際化進程，進一步降低對美元結算體系嘅依賴程度，借此時機促進更加符合中國經濟發展利益嘅國際合作與交流。換句話講，中國並唔急於一時，而特朗普嘅時間卻唔多啦。結局已經逐漸清晰，呢一場美債豪賭注定係特朗普單方面嘅狂想，中國唔會輕易接盤。未來嘅金融戰場或許先至啱啱開始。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，歡迎訂閱、讚好、轉發，我哋下期見。